大家好，繼續咧係咧蘇師傅時間啦。嗱，今次咧繼續係講梯形、面積同埋周界。好啦，嗱，上次咧係教咗咧點樣計周界啦，同埋點樣計面積啦。嗱，今次咧就會教另外兩條嘅公式啦。嗱，先咧睇睇點樣揾個高啦，就係得面積乘以除括弧咧上底加下底。嗱，留意上底加下底咧係要計咗先嘅。嗱，點解咁樣做呢？嗱，將梯形面積乘以咧，就變為一個咧梯形面積兩倍嘅平行四邊形面積啦。嗱，除翻咧佢嘅上下底總和咧，就會計到呢個平行四邊形，亦即係梯形咧嘅高啦。嗱，至於咧上底加下底點樣計呢？就係得面積乘以除以高。嗱，同樣將個梯形面積乘以咧，就變咗個平行四邊形面積啦。咁除翻個高咧，就會係個上下底總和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咧以下咧呢一個圖嘅，睇睇咧例三啦。梯形草地面積115咧平方米，嗱，上下底之和咧係10米，高係幾多咧？首先咧高啦，就係等於咧面積乘以再除咧上底加下底嘅總和啊嘛。咁所以咧就係得115呢個面積啦，乘以啦，嗱再除以10，嗱留意啦，上下底總和咧俾咗我哋嘅。好啦，咁等於230除以10啦，咁計到咧梯形草地嘅高咧係得23米啦。睇睇第四個例子，嗱梯形書枱嘅面積係2600平方厘米啦，嗱高係0.4米。上下底之和係幾多 cm 嘅厘米呢？嗱，留意呢一條題目啦，係牽涉到咧轉單位㗎。首先咧，我哋咧處理咗呢個高先啦。嗱，高係得0.4米，即係等於40 cm 啦。嗱，然後啦，用公式計上下底之和，就係得面積2600啦，乘以除高咧係40。嗱，計到係5200啦，再除以40啦。嗱，最後計到咧梯形書枱嘅高咧係得130 cm 啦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